呢個 Qatar 皇室咧就想送隻飛機俾 Donald Trump，佢就同情佢話佢隻 Air Force One 其實唔係一隻嘅，一對就太舊啦，太差啦，40年啦咁樣，所以就想送一隻即係頗為新嘅747-8嘅飛機俾佢做所謂臨時嘅 Air Force One 啊。咁啊，據講依架飛機咧就係即係全世界有數最豪華嘅，裏邊即係有唔知點樣好大嘅睡房，又有 shower，即係我諗啱佢 taste 咧，應該好多金色啊咁樣。咁但係架飛機係咁意都值4億幾美金，咁但係即係任何國家你呢個政府官員都唔可以即係隨便收禮物噶嘛，咁所以佢哋就要諗計仔去化妝啦，咁就話係唔係俾佢個人就係捐贈俾呢個美國國防部，咁國防部咧就暫用愛嚟做呢個 Air Force One，咁但係不過咧。即係 Donald Trump 始終有一日會做完總統噶嘛，咁但係隻飛機咧就唔留翻俾美國政府喎，唔留翻俾呢個國防部喎，就會係所謂送咗俾佢嘅 Presidential Library，佢嘅總統圖書館。咁個圖書館要隻飛機嚟做咩咧？咁樣咁肯定即係繼續俾佢私人運用啦，咁樣咁所以即係呢個都幾驚人嘅。仲有就係當然你4億幾淨係而家嗰個飛機個齋價啫，咁。斷估你要改裝成為一架 Air Force One，即係通訊啊、防衛啊，好多嘢都係要加強啊，亦都要點都要掃一掃佢，睇下有冇偷聽器啊，定係各樣嘅陷阱啊等等啦。咁但係即係 Donald Trump 真係比較驚人啊，好接地氣嘅，咁講嘢好似啲第三世界嘅即係 dirty cop 啊，定啲咁嘅即係低級貪污官員咁講嘢咯。佢話 You think I'm stupid？會 turn down 呢個 free gift， 咁即係我唔係蠢噶嘛，有人送禮俾我點會唔收啫？咁即係都真係好驚人咯，咁樣講嘢法咁樣。但係 anyway，I'm sure 係會最後會成功，係會合法嘅。就算唔合法亦都唔緊要，因為而家法律為何物咧？咁樣佢亦都可以pardon 晒自己啊，同埋所有人，in case 係覺得係違法。咁但係當然即係喺即係美國，如果 to extent 仲有人係有良知嘅，都會即係戚眉或者係話哇呢件事好離譜喎。咁但係即係而家兩會都係俾共和黨控制，咁我就絕對唔覺得會有啲咩法律後果啦咁樣。